到。我想咧，我今日約咗我男朋友上嚟連線，我唔知佢有冇連上嚟，你幫我睇下。如果冇嘅話，你幫我打個電話俾佢好唔好啊？我希望咧，佢能夠喺呢度咧俾一個交代我啊。咩交代？你話俾我知咩交代？即係畢竟我而家都即係為咗佢，我而家已經一無所有啦。點解會一無所有噶？我想你幫我連咗佢上嚟先咯。咁點解會一無有？所有先？你講清楚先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唔知咩問題嘅喎。點樣交代先？你結咗婚未啊？我結咗婚噶啦。咁你結咗婚點解有男朋友？咁所以我咪想你連佢上嚟，我再講咯。我想等佢上嚟再講。你出咗櫃啊？咁我同我老公都根本冇感情嘅。咁我而家愛上咗佢，咁咪同咗佢一齊咯。咁點解你同你老公離咗婚未啊？未咯。吓？未咯。你好啊，佩文。咁未嘅話，點解咁容易愛上人哋嘅你？你個心好花嘅咩？咁愛上咗就愛上咗啦，呢啲冇得解啊，小圓姐姐係咪？咁你愛上咗，點解唔同個老公搞清關係先啫？傻豬嚟嘅。咁當時冇諗咁多嘛，已經發生咗啦。我而家即係就係想揾我男朋友上嚟啦，小圓姐姐。想俾個交代係咪？係啊，我而家揾佢唔到啊！我約咗佢話要連上嚟，佢話應承我噶。我想你幫我睇下佢究竟有冇上嚟。冇人連咪，我見唔到，可能佢縮沙都唔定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俾佢啊？佢結咗婚未啊？佢都有結咗，佢有。打唔到啊，姐姐咁樣無啦啦咁打有咩意義啊？但係小圓姐姐，我而家喺廣州，我而家喺度，你知唔知啫？佢就係咁幫我安排好住咗，揾咗間屋住咗落嚟之後，就一直都對我避而不見啦。我打電話俾佢又唔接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發個信息俾佢約佢上嚟，但係咧佢唔聽你電話。係啊，一直都唔聽我電話，而家對我咁佢有冇覆你啊？如果佢覆咗你嘅咧，佢應該喺直播間嘅。佢有應承我話會連上嚟㗎，但係你幫我睇睇，因為而家佢唔肯接我電話啦，我打俾佢又唔接，信息佢又話忙，我平時都唔回我信息。可唔可以斟杯水先？好。可唔可以等一陣？可以。呢個鯉魚話怪唔得叫阿珊啦，原來係小三係咩意思啊？珊。哦，呢個鯉魚咧，你都幾犀利嘅喎。我先去等佢了解下情況先啦。多謝明哥，多謝晒。仲未見到有人連咪喎，或者我等多你幾分鐘啊？如果唔得嘅話，有請下一個嘞喎。你可唔可以？我關注咗你，我私發咗個電話號碼俾你，你幫我打俾佢啊？可唔可以啊？我真係好急啊！我同你講，小圓姐姐，我而家有咗 BB 啦，我真係好急連埋佢啊！咁點解你無啦啦有咗 BB 嘅咧？我隻眼啊，直播間朋友仔咧，我隻眼係咪好翻咗好多？我想問下，我隻眼啊，有人話啦，呢個直播間係小三專用嘅，唔好意思，死啊，倒晒啲水。你幫我睇下先啦，你睇佢有冇喺度？我知佢肯定喺度噶，或者你幫我打電話，我想等佢上嚟我先講啊！我點解有 BB？我想佢喺度我先講咯。我睇睇先，你等等我啊。好。睇唔到喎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連佢上嚟啊？我真係好急啊！我就係想佢上嚟，我就係想佢現身。冇人連咪唔打，除非我俾5分鐘時間你啊。如果佢連上嚟咧，可以嘅。我點樣做幫兇啊？人哋唔想睬你啊，你就放過人哋啦。其實佢唔回應就係最好嘅回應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
但係我而家咁嘅樣啦，佢又安置我喺度，佢都應該俾我個交代啊，係咪？小圓姐姐你話啦，你要幫我啊。點交代啊？咁我而家為咗佢都一無所有啦，而且仲有埋 BB，咁佢唔使對我負責咩？佢唔使俾個交代我咩？而家咁就係咁劈我自己一個人喺度，得閒嘛就上嚟一兩次，係嘛？而家仲好啦，信息都唔回，電話又唔接。咁你不如佢如果佢喺直播間嘅，你問下呢個哥哥仔你喺唔喺我直播間啊？你阿珊咧喺度等緊你，你要唔要連咪？你要唔要連咪？有冇人覆下我？如果連嘅連上嚟，你係咪唔識得連咪？或者你唔願意連嘅，你打個字出嚟啊！你喺度係咪？咁你到底連唔連？喂，你到底連唔連啊？連嘅你打個連啊！噶嗰啲螃蟹啊，嗰啲你到底咩人嚟嘅？幾個嘅？喂，佢係咪知道我喺度？佢唔想見我啊，小圓姐姐。喂，連唔連啊？搵唔到人連喎，咁有正係因為有故事嘅聽眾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打個電話俾佢啊？你一定要幫下我，或者你幫我打個電話俾佢啦，好冇？佢見到我嘅電話，佢唔會接㗎。佢可能你打俾佢咧，佢會接㗎。佢平時咩電話都會接㗎。邊個係佢嚟啊？我唔知道啊！抖音咁多，我唔知佢有冇用其他號啊。佢叫阿濤啊。阿濤你喺邊度？阿濤你喺邊度？佢個名叫阿濤，不過佢平時咧，佢啲抖號咧，我唔知佢用邊個上嚟啊，唔知佢用邊個連上嚟啊。你等等啊！佢有時我有個人話連，個個都話我有個職業打咩窿啊咩鬼嘅。咁你連唔連嘅咁多個個都話係佢？佢係咪有個英文名㗎？我記得佢有個係咩啊？喂？係咪有個 CORONA 個英文名嚟㗎？仲我記得佢有一個係呢個抖音，因為平時佢好少用㗎。有冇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？有冇？你再睇清楚啲，小圓姐姐。有冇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？有個人嘅卡咗 at 咗佢喎，係咪嗰個 C 乜鬼啊？嗱，我連呢個。係，我記得佢有個號係。你咪讀人哋個名出嚟啊！連咗佢嘅喎，打個一啦呢個閪仔，打個一啦！我見到佢啊，我見到佢有打啦，個個都打一，嗰個鄭秀文又打一，唉，嗰鄭秀文你個發瘟啊！個個都打一，點連啊？打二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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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屌你個嗱聲，呢個狗爺，人哋叫咗打二，你又跟住打二，打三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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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從微笑中感覺到，從眼角看不到，彷彿已是打三啊！打三啊！
我唔知佢係咪因為我喺度，所以佢誰說這算是情愫？喂，係咪你啊？呢個小丑，係啊，你使唔使匿名啊？呢個契哥，唔使啊，嘆氣嘅，點解要嘆氣啊？個女朋友有咗 BB，你點解嘆氣啊？我同佢講咗噶啦，冇喺直播間連線啊。我要處理工作上啲嘢噶，我又忙喎，我就話忙完揾你噶啦，好俾人打忙嘅咩你？招呼。咁你女朋友有咗 BB，咁忙，咁你咁忙，你都要照顧好佢個肚同埋佢噶，啊？我都話忙要揾佢噶啦，咁你唔擔心佢咩？佢有咗你 BB，佢威脅我啊，佢點威脅你呢？有咗 BB 唔係一件可喜可賀嘅事咩？啊？我幾時有威脅你啊？你係你一直唔肯聽我電話，唔肯回我信息啊！你知唔知？我唔係同你講過咩？我同你一齊啊，出去旅遊件事俾我老公發現咗啦。佢而家已經知道我唔係去咗我閨蜜嗰度。你知唔知啫？濤，佢當時問我去咗邊，所以我一急，我一下子唔知點算，我就同佢攤咗牌啊！我要同佢離婚，所以我唔想同佢過啦。我要去揾你，但係你係點對我㗎？濤啊，濤，我點對你啊？我係幫你租好地方嘅咩？唔係話俾5000蚊你咩？5000蚊點夠用啊？濤啊，係濤，佢有咗 BB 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你邊夠用啊？濤，一個大老婆千里迢迢，靚女你邊度人嚟㗎？我惠州。惠州過到去邊度啊？廣州。惠州過到廣州啊，濤，大住個肚啊，陰公豬啊，濤啊！做咩你食嘢之後呢，留咗種人哋馱住你嘅，你對得起你個劣祖劣宗啊，濤啊！濤啊，你唔發音啊？咁我租咗地方俾佢㗎，我到時候我忙要去揾佢㗎嘛。咁你又係嘅，係咪先？千里迢迢過到嚟，人阿濤要做嘢㗎嘛，姐姐。咁小圓姐姐你唔知㗎啦，佢就咁掉咗我喺個出租屋度。我以前啊，我平時發信息俾佢，佢都係秒回㗎嘛。咁點解而家我一嚟揾到佢啊，佢一日先回我一條信息啊？問題你奪命 call 我點啊？我要上班㗎啫。你可能啲血管唔好咧，係咪先，濤啊？咁如果唔係以前隻手揞得快，而家你行到過嚟，嗰啲壓會飆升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廣州啊唔同嘅，大佬。咁佢以前都冇發咁多信息俾我㗎，佢而家係咁奪命 call 俾我，我點搞啊？你話你而家係你話過你會愛我㗎嘛？如果唔係愛你都要揾食㗎，大佬。你不斷咁樣發信息俾人哋，到時候血壓飆升又冇魚油食，咁點算啊？好容易嘭得聲㗎，你咁樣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我而家啊一個人咁樣過嚟揾到佢係咪先？咁佢好似對我忽冷忽熱咁樣子，就係咁樣。咁係咪咁都冇啊？而家啲新冠咁多，濤啊，你有冇邊度唔舒服啊？濤，小圓姐姐，你應該可憐下我，你知唔知就我唔係唔可憐啊，係因為佢忽冷忽熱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一忽冷忽熱就死㗎啦！我今日先睇咗壯醫咋。咁我都話要上班咯，我冇可能24小時不停咁覆你微信吧？咁你都要回我啊，係咪先？你電話又唔接，你話啦，你咁樣自己撇低我喺間屋度，我彷徨啊嘛！我而家係自己一個人，係嘛？帶住個號。你做咩唔接啊？你係咪隻手震得犀利得滯啊？咁我要上班㗎，會有覆啊！但係個奪命 call 我邊度覆得咁多啫？咁你偶爾覆佢啊嘛！如果唔係嘅話，佢懷疑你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啊，咁唔通接完一個又一個咩？
咁你都要偶爾覆下噶，佢冇安全感啊，佢驚你啊，你明唔明啊？而家個老公係嘛，你哋個老公又發現咗佢行到過嚟揾你，如果突然之間你都要管唔好嘅話，咁點算啊？唉，講嚟講去都係呢幾句，我都好煩啊！而家你煩乜嘢啊，濤啊？而家佢同你開枝散葉，你仲煩？你唔煩我煩。你煩乜嘢啊？你話俾佢知，佢同你生仔啊，陰公。你以前都唔係咁噶，你以前啊，你睇下你以前啊，每個星期啊都嚟揾我2次，係嘛？你知啊？每個星期揾你2次啊？係啊，小圓姐姐佢以前唔係咁噶，以前啊佢啊經常嚟揾我嘅，1個星期都要揾我2次啊，你唔知噶啦，小圓姐姐。點解而家你知唔知佢以前嚟揾我係嘛？我嗰下即係咁佢過嚟揾我，佢話即係驚喺嗰啲8+1度容易俾人查到啊。咩8+1啊？咁我就酒店啊？即係酒店咯，咁我就唔去咯。每次啊同佢發生都係喺車度，唔係就揾啲冇人嘅啲荒郊野嶺嘅地方。我為咗你每次啊整完我都要食嗰啲片去避啊。濤啊，多謝明，你唔好出聲字。濤啊，喂，你唔中意佢嘅咩？中意。咁中意你做咩唔走去啲好嘅地方啊？車入邊大把細菌，你知唔知啊？特別係行去啲多樹嘅地方，想死啊！落雨突然之間打雷落嚟咁啊死緊嘅喎，2個搭尾，好危險㗎！我以前咧見到佢呢啲咁樣嘅經歷啦，雖然我冇做過，你知唔知啊？一劈落嚟啊，2個黐埋一齊一劈落嚟，死直㗎！我話俾你知。酒店容易俾人查啊嘛。但係咁樣會好容易俾一劈嘅話，你死啊！你縮翻入去啊，掹翻出嚟好啊！死絕仔嘅喎，你有冇聽過啊？唉，真係咁好彩你哋冇事啫，如果唔係嚇得我死啊！咩冇事啊？你知唔知小圓姐姐我食得多啲片，而家我都搞到內分泌失調啦。你可唔可以先收線？我打電話同你講呢啲嘢咧。收線啊！唔得啊，小圓姐姐你唔好俾佢落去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你收線，我而家即時去你屋企。嗱，唔係我講嘅啦，佢自己唔收線咋，因為佢花錢上嚟嘅咧，呢個叫阿濤嘅。咁你想點？咁你到底煩唔煩？咁你而家知道我哋有家庭嘅，我哋有責任喺度嘅。唉，咁你點解可以咁自私咧？咁濤啊，咁你有責任喺度嘅，咁你即係你想對老婆負責任係咪？對家庭負責任係咪？自私？你問啦，你講啦。小圓姐姐佢話我自私，你等等先，你唔好講住，你係咪想對家庭負責任啊，濤？係啊。咁點解你要食人哋個老婆啊？你點解要食鳩柒佢啊？嚇？誒，過去啲嘢唔好提啊！仲唔睇？你食咗人哋，你仲唔睇？你點解唔食自己嘅老婆食人哋啊？呢啲嘢講起身一匹布咁長。成筆布咁長，我哋發生咗啲嘢咁點講啊？你係咪好肚餓啊？嚇？你好肚餓嘅，我請你食飯啦！你無啦啦食人哋嘅老婆，有乜好食啫？肥啲嘅咩嗰隻磅？嚇？咁唉，發生都發生咗啦。咁你講啦，靚女嗱，我飲啖水先，我咳就多痰啊！唉，你點會話我自私㗎吓？係你話愛我㗎，你話你會同你老婆會分開㗎，你哋已經冇感情㗎啦。而家係因為小朋友啊，如果唔係你就會一早都同佢離咗婚啦。你話你都唔想掂佢㗎啦，你根本對佢都冇 feel 冇感覺。咁你有冇掂過你老婆啊？阿濤啊？呢啲你可唔可以冇問呢啲咧？唉，咁你係啊嘛？你係咪唔愛佢你老婆啊？你話俾我知，愛唔愛啊？唔方便講呢啲。做咩唔方便講啫？你愛唔愛啫？講真啦，你唔愛人哋唔愛佢你老婆，愛人哋嘅老婆係咪？嚇？唉，唔好問呢啲啦。咁你繼續講啊，姐姐，
咁佢唔講出嚟，我都唔知佢愛邊個，我自己能唔能夠斷定？佢話佢愛我㗎，佢話佢根本對佢老婆冇感情。你講啊，你如果唔愛我，咁你都唔會啊，每個星期啊都嚟揾我2次啊，次次都仲叫我摸你條鐵，你就話哎呀證明唔好講啦你對我啊係咪真係有感覺啊？嗱，姐姐你咁樣講嘢，我放你落去㗎。係佢係咁係當時佢係咁樣子啊嘛。你問佢啊，佢係咁啊嘛，佢係咁講啊。阿濤啊，係濤，喺度。幫我打波正能量啊，幫我點點讚先啊。哦，係佢自己話要證明啊。嗱，有數得啲嗱，你再講就放你落去㗎。咁我想佢俾個交代我啊嘛，咁我想佢證明佢係愛我噶嘛，小圓姐姐。咁我信佢啊，先會將自己嘅身同心都俾晒佢，你知唔知啫？濤啊，點解你要咁樣都講得出啊，濤？啊？我問你啊，濤啊，冇問呢啲啦。咁你點解要叫人哋去做呢啲嘢啊？我問你啊，你點解要做呢啲嘢啊？你唔愛人哋嘅，點解要俾球鐵人哋啊？我問你啊，濤，你係咪唔想生銹？你係咪生咗銹，想叫人哋批批佢？濤啊，唔方便講呢啲嘢。點解唔方便啊，濤？你係咪生咗銹啊？吓？我使唔使攞個磨刀石幫你批批佢啊，濤？吓？有冇打鐵佬喺度啊？幫佢揼揼啲聲啊！濤啊，濤你要覆人哋先得㗎，濤啊！你嘆氣做乜嘢啊，濤？你使唔使我幫幫你啊？都好嘅。有冇磨刀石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！咁呢啲我哋夫妻之間啲嘢，唉，唔方便講。呢個唔係你夫妻嚟嘅喎，呢個係人哋嘅妻嚟嘅喎。人哋妻係不可欺喎，你要欺就欺翻自己個妻喎。但係你欺鳩窒咗人哋條妻喎。然之後咧，你打鐵仲要趁熱嘅喎，你閪仔。熱辣辣嘅喎，我話俾你知喎，辣到人哋撲街拜向喎，我話俾你知。好話唔好聽，經都辣到，我話俾你西都辣埋爛啦！如果你咁搞法，咁嗰啲嘢，咁佢哋兩公婆嘅事都唔關我事㗎。嗱，咁咩？你哋兩公婆嘅事唔關你事喎。咩唔關事啊？你知唔知小圓姐姐，我同佢交往咗1年啦。我為咗你啊，我幾乎都冇俾我老公掂過。點解你唔俾你老公掂啊？俾人哋個老公掂啊？咁佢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喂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好，我叫話條鐵，我想叫佢解釋下乜嘢叫做話鐵。嗱，唔好咁樣，我方鳩柒我㗎，你個閪佬啊！喂，講時講啊，阿姨咪，你都好歌手喎，你比我仲高喎，我有底線呢，就唔孭人嚟攞破㗎喎，你即係你可以孭人哋，但唔孭人哋個老婆係咪？係啊，你唔孭人哋個妻。係啊，因為有妻就有家庭，就有責係任。啊，男人出嚟乜嘢要有第二嘅道德底線，要守住條底線，唔能夠拆人哋個家庭，知唔知道？你有冇拆人哋個家庭啊？你係咪諗住拆咗人哋個家庭啊，濤啊？濤，阿姨咪你等於拆人哋個家庭喎，間接啊！濤啊！濤，你做咩唔出聲啫？咁呢啲嘢你情我願㗎，有乜所謂啫？呢啲咪有你情我，你要諗效果，你係成年人，你要諗效果啊，大佬！咁我又冇拆過家庭。你已經有回音嘅點解？咗啦！你等下可能會充電。你冇拆家庭啊？嚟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！啲朋友仔啊，唔夠人氣票啊！咁你話冇拆人哋嘅家庭，但係而家散咗啦喎！阿姐姐啊，阿珊啊，
係啊，小圓姐姐，我而家我老公都知道咗啦，所以我要同佢離婚，我都已經攤咗牌啦，我先過嚟揾佢，點知佢啊，即係對我避而不見。啊，呢個匿名連麥嘅，匿名連麥嘅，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麼麼噠。講嘢啊！講嘢啊！係小圓姐姐，你話佢啊？你講啊！你講啊！咁所以我咪話咯，我同我老公嗰啲矛盾都唔係話一朝一夕噶嘛，係咁樣累積落嚟，咁而家搞到我而家都已經同佢攤咗牌咯，係嘛？咁佢話唔關佢事喎。你好啊 Sam，八卦 Sam。點解叫我八卦嘅啫？唔好意思啊 Sam 哥，你講嘢啊！我七十歲啊，第一次俾人叫我八卦。唔好意思，講錯嘢，係八卦丸啫，唔係八卦 Sam。有冇放嘅？八卦丸係唔係八卦 Sam？你講下 Sam。其實咧，你兩個嘢綁住唔使落尖嘅，即係阿跛又唔好話阿西啊！嗱，阿匿名擺明阿滔哥咧係食鹽唔認數嗰只嘅啦。滔哥，你到底係咪食完唔認賬？你好，小圓。係你好，你好咩水，Sam 哥。咁大家成年人出嚟玩下放鬆下，對大家都好，我冇叫佢離婚。咁嗰啲嘢本身係佢放鬆嘅啫喎上邊嘅阿珊唔關我事啫。啊，多謝阿勇。阿滔哥，你講呢句説話咧就唔啱嘅。如果你未婚佢未嫁咧，你講呢句説話就啱。但當日你扯人條國旗落嚟嗰時候，你又諗咗有今日㗎啦。唔好講個咩旗啊，封號㗎。啊！你扯個日本仔個封號嘅唔好講啊條嘢出嚟都得㗎啦。唔得啊，Sam 哥。啊！你扯嗰塊布落嚟，你扯嗰塊抹台布落嚟嘅時候，你就知道會留低啲手尾嘅啲殘餘飯渣㗎啦。唉，因為事關呢個係有家室有老公嘅啊。依家你哋唯一阿拉里啊，佢哋依家我講句得唔得啊？係啊，Sam 哥我就講句得係差用可以解決嘅就係所謂嘅膠袋就係銀紙。滔哥，你係咪做咩大生意嘅滔哥？滔哥，你到底點樣？滔哥死啦，拍晒啲口水出嚟嘅。唔係。嗱，阿滔哥，阿 Sam 哥俾我講句先，Sam 哥俾我講句得唔得啊？上面嗰個阿滔哥係咪啊？咁我又江水啊冇講過俾佢聽，我冇老婆，我講咗㗎，咁我有家庭。唔係，阿滔哥你要明白啊！你講咗有老婆，佢講咗有老公，你哋兩個你情我願啊，冇得好講嘅。但係你都戴膠袋啊，戴頭盔啊！你頭盔都唔戴，咁搞出咁嘅嘢出嚟，咁你唔多唔少都要負啲責任係嘛？學阿 Sam 哥話齋。咁但係如果唔係你講你愛我，我會陷得咁深咩？我會成個人成個心都交俾你咩？你同我講過啊，你話啊，而家對佢冇感情㗎，等你小朋友中考之後啊，你會同佢離開㗎嘛，離婚㗎嘛？咁你話你食藥㗎？咁佢內分泌失調啊嘛，點食啊？再食嘅會絕經㗎喎，食下得個癌症點算啊？就係咯，我之前有食啊，咁而家我都已經搞到咁啦，我仲繼續食落去。點食啊？已經有咗 BB 食乜鬼煙啊？唔係啊，其實阿滔哥，你究竟你想點啫？你不如大大方方講啦。你想佢點啊？你究竟想佢點啊？而家係佢想點？咁你食又食咗咯，佢鐵又打咗咯，咁而家都搞成咁咯。咁你係男人，你都要解決㗎。咁你落咗個細路哥佢咯。哇！你講得咁輕鬆嘅，嗱聽唔聽到啊？匿名小姐，佢講得咁輕鬆，你就知咩料啦？你點可以咁講嘢㗎？我為咗你已經一無所有，你而家仲要我落咗去？你同阿滔嗰時已預咗嘅，人哋有家室㗎。咁但係佢之前話好愛我，佢話會分開嘅，佢話。講㗎，阿本色哥都話愛你，唔通你又先撲埋去揾阿本色哥啊？本色哥本色哥好鹹濕嘅，屌！阿家佬就話愛你，你去何言揾阿家佬啦？你好啊，荔枝啊，呢個蓮子。啊你好，你好，繼續。
係咩之前族啊？你發表㗎，佢話會對我負責㗎嘛，咁我就係信佢咯，所以咪搞到而家咁咯。講有冇法律效應嘅？佢講話佢都應承咗我而家講話唔㗎，咁佢而家唔食藥，有咩性質啫？一樣嘅。咁係咪想害死我？咁我本身話你咁樣真係想啲拆散我家庭啫。一米哥姐姐你幾歲啊？今年我點拆散你家庭啊？我只不過啊，你一米哥姐姐你今年幾歲啊？你今年幾大啊？你回答一下。咩要問佢幾你匿名你歲嘅？怕咩啫？你匿名你怕乜嘢啫？唔好啊唔好啊，查到噶，唔好答啊！你男歡女愛嘅事情都係愛嘅，你當初同你老公愛嗰陣時都講你愛我愛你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唔係淨係一個男人對你愛，當初你嫁你老公嗰時，你老公都話愛你，你都話愛你老公，你到底有男歡女愛㗎？咁但係佢當時好真誠噶嘛，佢經常過嚟揾咁你老我，我公唔根本真誠睇唔出佢唔係真心㗎，你知唔知啫？如果我知道我就姐唔會跟住姐，我想佢。問你，你唔使講咁多，我知道已經講咗好多，我就想問你，你當初嫁你老公嗰時，你難道你係為咗目的嫁你老公咩？難道你唔係真心愛你老公咩？先嫁佢咩？咁之前係之前，而家我已經同咗咁佢啊如果既然你唔愛你老公嘅，嘅，好，我接受你呢個解説。咁既然你唔愛你老公嘅，咁你係成年人嚟噶嘛？我問你幾歲？你成年人嚟噶嘛？點解你唔可以同你老公直接講啊？老公，我哋而家唔愛啦，我哋分開啦。咁而你再去做其他嘢，冇人話你咁而家唔喎。發生都發生咗啦，佢都已經咁唔知，我發生都都已經發生咗啦，而家又翻返嚟呢一咁度啦。我哋上嚟頭先 Sam 哥都講啦。咁你唔好捉住一句説話去講嘛。咁既然係成年人男歡女愛唔發生咗，咪解決咯。而家你個家庭破碎啫，人哋個家庭冇破碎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唔通你一定要做壞人做到底咩？一個人知錯就識回頭，浪子回頭啊！唔通攬住一齊死會更加好咩？我知啊，你唔係我，你根本都唔懂我心情。係阿滔叫我唔好離婚，咁我想咪而家我都係想解決啊嘛。咁佢一直即係避住我唔佢話，見，佢係咪嘅意思即先？係話咧，佢同你係維持感情關係嘅，但係為咗你家庭，佢係為咗你好，叫你唔好離婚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，佢有叫我唔好離婚。滔啊，滔嚇，你食啲蔗咧，點解食到咁渣嘅滔？阿滔哥講呢句説話，等於白乜乜乜咯，好啊烏啊咁樣。你食咗幾條蔗啊？嚼到渣都咁冇得剩喎，滔滔你咁叻嘅啲滔啊？啊？滔啊？我而家我仔先初二咋，咁佢而家講佢咁樣搞，咁即係要破壞咗啲規矩嘅。我都話咗我哋都有家庭有細佬哥嘅咯。你啊爭唔落嘅滔哥，你真係爭唔落。咁你錫住人哋嘅老婆，然之後咧，你話俾佢知，你唔好離婚住啊，影響家庭嘅。咁即係意思係你繼續你有你食，我有我食咁樣一路維持落去，直到你啲仔女大晒啦。咯，得閒打翻支游擊槍咁咯，你意思？厲害喎，easy come 我一 easy 早 go 同佢講㗎啦，我哋唔可以因為愛情而唔負責任㗎嘛。咁都得㗎，你死咯！唉，基本上喂咁你兩個冇辦法冇得解決喎嘅。阿呢明小姐，你真係遇到個高手喎，咁你真係冇得搞喎。為咗愛情可以唔呢個世界上除咗阿龍哥，仲有邊個咁渣㗎？阿滔哥意思即係呢場本身就係遊戲，大家玩完各自翻屋企，倒我出去炒個飯，煮個雲吞麵食下嘢，食完各咁樣嘅個返歸愛情叫愛情咩？啊，滔哥，浩哥都唔想出聲，你個閪佬。滔哥我都想拜你為師傅啊，滔哥。要記住自己底線，我哋係有大家雙方有家庭㗎。底我其實線啊！講咁咪算咯哇，但係唔好似喂，咁阿滔哥你唔啱喎，你唔可以用呢樣嘢嚟講話底線喎，你咁樣玩火又唔應該即係喎。當初你第一次扯人嗰個抹台布嘅時候，有冇講明嘅？即係你為咗扯人個抹塊布出嚟，乜都應承人哋，係咪咁意思？我整首歌俾你聽嘅，我諗住。食完舐舐嘴，攞條牙籤撩到啲牙啦，咁啊個翻屋企㗎，係咪意思啊？我當初講過㗎，
咁當時都講得好清楚㗎喎。咁咪你唔好咯，即係你等下出，你唔好出聲字啊，滔，你等等先，我俾首歌你聽聽。前面遊戲過後，為何能捨得放手？是定律或是愛不夠？告訴我這段前面遊戲過後，咁我都講咗，為何情佢又講咗佢有老公。吓？咁佢夠啦，滔，夠啦！有冇聽過呢首歌啊？你聾㗎，滔？呢首歌好唔好聽啊？好聽啊，好聽啊！滔啊，有冇聽過啊？聽過，好唔好聽啊？還好吧。還好啊！呢首歌就係你阿珊嘅心態啦。前面遊戲過後，為何能捨得放手？好辛苦，我就斷氣喺高山地區，但我都要送俾你睇。嘆氣啊？難受啊？唔知佢想點？點啊？同你有個美好嘅未來咯，愛出個未來咯。要你負責到底咯。頭先小婉姐姐問你，而家你仲愛唔愛你老婆？仲要唔要對你老婆負責？你都冇正面回答，真係唔知你到底想點喎。Simon 話：小婉，你到底講夠未啊？我唔夠。咁我當時咪講，一個有老婆，一個又有老公，咁大家唔影響互相嘅家庭就得㗎啦。咁問題係你話咗俾人哋知㗎喎，你個仔讀完初三咧，你就要同你老婆沙喲啦啦㗎咯喎，然之後同佢成婚㗎喎，共度美好嘅未來㗎喎。你有冇發過誓啊？當時，好啊，我原話唔係咁講啊。你點講㗎？你點講嘅？你話俾我知。阿夫，你不如爽爽快快啦！你究竟之前點樣承諾過人哋啊？而家一句話，乜嘢唔要夾就算啦咁樣。咁初時我原話話我會考慮啊。我覺得結果佢食藥，佢又唔食。呢個珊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啫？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我聽到啊，小圓姐姐。呢個姐姐佢呢個哥哥佢唔願意放手噶，佢唔願意傷害佢頭家噶。你係俾人哋食到蔗渣都唔剩，你自己又賤格，點樣賤格呢？唔好講個賤格，你自己 cheap 點 cheap 呢？你自己有老公係咪先？自己有家庭，你點解要為咗呢個哥哥而咁蠢呢？仲要行上去揾佢呢？我冇辦法啦，小圓姐姐，我老公已經知道我出咗軌，佢仲打我，阿滔佢都知㗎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會漏夜打車上去揾佢啊！你仲漏夜打車啊？係啊！多謝大少，多謝你波子啊，大少，多謝晒謝謝你，多謝我啊，大少。咁一咪呢個姐姐，而家你都明白呢個男人啦，已經好清楚咁樣表態話俾你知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嘅。人哋有咩見解啊？呢個姐姐嗱，點解咧？其實嗰個男仔冇可能同阿三口嘅，一個咁樣嘅女人嘅，點會娶佢做老婆咧？你哋唔諗下嘅咩？我自己嘅老婆唔香嘅，我最少我自己老婆冇俾人搞過啊！你係人哋嘅老婆，你都俾人搞。一個可以背叛自己嘅親生老公嚟搞嘢嘅人，邊個男人會中意你娶你做老婆啊？你雜戇嘅。係啊，永恆啱啊！咁好明顯啦！如果你係一個男人，嗱，森哥你話啦，如果係咁樣嘅女人，你要嗎？Sam 哥落咗去啦。阿 Sam 哥唔喺度喎，永恆。哦，你同邊個講啊？哦，咁我問下。我唔理啦，我覺得佢之前講嘅我都信啊！我覺得佢肯定有苦衷啊！如果以前你知唔知啫？佢嘅信息都係秒回我㗎。梗係秒回啦！佢想食嘢啊嘛。所以你咪要對你自己嘅無知白痴埋單咯。佢想打鐵啊！佢梗係想啦，因為生咗銹，佢想打鐵啊！係，喂，細佬哥都唔知係咪我。
嗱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嗱，哇！你睇下，可以講啲咁嘅説話，真係呢個男人嗱啊！匿名姐姐你自己睇清楚啦，真係天花板嚟㗎啦！你而家都仲要諗啊？我真係冇諗到佢會講啲咁嘅説話咯。仲話冇諗到？你睇佢啲行為都知啦，佢唔想負責任啊，阿三啊！咁之前大家講好嘛，咁你而家破壞講乜嘢好啫？佢都喺度推卸責任咯，三，你不如咁樣啦，揾個時間啊，開個價問佢，睇下幾時咧可以黐翻開，開條價保養下好個身體好過啦。我問你，你會唔會同你老婆拜拜啊？濤？其實阿濤，你係咪真係唔會同你老婆拜拜先？絕對唔會啦！佢拖咗咁耐，會佢都拜咗啦嚇，識咗年咁咪係幾。咯，如果係咁嘅話，匿名姐姐你咪應該明碼實價，自己為自己着想咯，仲諗咁多？愛值幾多錢啫？倒數第一咪。所以我要佢自己講啊！佢一直避我啊，掉低我自己一個人避你就係最忠實嘅答案啦，最好嘅答案啦。而家咧骨盤裂碎夾公仔，樣樣都俾你攞埋啦，姐姐。你睇下點樣修復你個盤骨啦，同埋咧點講咧塊田咧點樣裂晒嘅，點樣滋潤翻佢咧？倒數第一咪嘅阿叔你好。你好，靚女啊！佢講佢細路仔賣你生出嚟送翻俾佢啦，牙佢年。你唔好咁啦，哥哥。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害死兩個家庭啊！呢個女人咧，呢一世都唔會有好過噶。就係咯。嗰個男人都夠渣啦，咪咁樣對佢點對嘅啊？唔係嘅，唔係啊！你佢點樣送翻俾佢啫？你俾翻佢嘅話，佢唔要嘅話，最多佢咪就係俾啲錢，俾個千零蚊咁，點夠生活啫？唔係啊，到時會害到嗰個小朋友嘅。我就覺得咪係咯，個小朋友心態又唔好咁樣。唔好害咗個小朋友啊！真係。嗱，嗰個滔滔係咪啊？你真係同人哋講嘢嗰陣時滔滔不絕，而家你就咿咿我我。你而家俾個名話俾佢，你想點？嚟唔嚟？你同你老婆，或者你想人對佢賠翻啲乜嘢錢俾佢？你可唔可以清醒？係咯，清醒啲啦。唔係啊！你叫佢清醒咩啫？你乾脆你係啦，開個價話幾多錢咪幾多錢咯。我哋落去傾好唔好？落去傾啊！你驚喺度傾開得少啊？我咁難得先揾到你，我驚你呃我，我而家已經一無所有啦。小妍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而家我老公已經知道晒我哋啲事啊，佢一定會同我離婚噶啦，所以我要佢而家就要俾一個交代我。哦，交代你想佢俾一個咩交代啊？交代俾你啊，上100個交代啊，係啦，幾多？中華飯都講啊。冇嘈先啊！嗱，大家我想問下阿珊珊，你而家佢俾幾多錢俾你可以解決？你直接講啦，好嘛？嚇？冇錢啊！嗱，你死你揸咁高仲要？嗱，錢都冇啊！你睇下揸到連錢都冇。去佢屋企啊！去佢屋企坐啊！咁我想問佢，咁你想要咩交代先得㗎？我唔要錢咯。咁而家我已經有 BB 啦，我就係要你負責咯。要佢負責到底。你話乜嘢啊？所以話上面呢個姐姐你真係冇人爭你啊！你知唔知真係唔想鬧你啊？你兩個犯咗嘅錯誤，你點解仲要連埋第三者要另外一個人要受咁嘅痛苦咧？呢個男人已經爭成咁，已經話唔愛你啦，你就唔好再傷害另外一個啦，好唔好？人哋嗰個唔知道嘅，人哋仲有小朋友㗎。佢嗰啲係報應來嘅。咩報應啊？如果唔係咁樣報應還報應啦，報應唔係報應喺啲小朋友身上嘅。邊個成年人做錯事冇使為自己嘅過錯埋單㗎？佢老婆冇做錯㗎嘛，嗰個男嘅老婆冇做錯㗎嘛。係啊，啱。個老婆冇錯，啲細路仔冇錯。搞到而家離婚啊嘛。咁而家咁你係咪又要人哋嗰個離埋婚你先舒服啊？嗰啲係正常㗎，國界報應來㗎。你真係唔係咁，阿叔你又唔可以咁講嘅，我又唔幫你啦。你咁樣講嘢嘅話，你破壞一個家庭已經冇咗啦，咁唔通另外一個家庭學姐姐仔話齋，小朋友又個渣男。我哋而家講呢啲唔係幫嗰個渣男，但係上面嗰個話抵得好人唔好阻住我。你兩個成年人做錯嘅嘢自己去埋單，唔好禍及池魚。你呢個男嘅，既然你做嘢嘅你咁冇擔當嘅，但係你起碼都要對得住你個仔，對得住個老婆。多謝明哥，多謝你禮物啊！做咗新娘子啊！俾錢啦，俾啲錢俾佢，等佢安置好佢自己個肚先。
你咧就好好講，一唔係佢發起癲上嚟，你就家庭就玩完噶，知冇啊，偷啊！落咗佢啊，落咗我哋都繼續。我而家都話咗，我而家冇錢咯。仲繼續，落咗仲要繼續啊？玩火自焚，冇阿華哥一攞住我。唔係咁啊，匿名姐姐你制唔制？